你係咪真係覺得係肺結核病先？你有印象係咪先？點啊？咁你就問下瑪麗醫院啦，得閒你好大壓力啊！嚇好大壓力啊！係肺結核咯。大家既然咁支持你，係咪即係大家都覺得你個係啊，係啦嘛，係啦嘛，係啦嘛。係啊，最後答案 B，肺結核病。有交代啦。飛龍面嘅話先贏啊嘛，係啊，100萬嘅成本唔單止係幾萬嘅成本，加埋我哋嘅基金差唔多200萬㗎啦，係啊，同埋你又破晒呢個香港嗰邊，有啲咩要睇？多謝瑪麗醫院嘅你。多謝。真係冇你哋，真係